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陳生 Felix，我哋呢一間280尺間一房，咁又起貨啦！咁而家就由我為大家介紹一下。現實空間多唏噓，只要內心覺得大，不管真實多殘酷，沒有蝸居小確幸，人生不過像泥巴。未來幸福在手裏，快找陳生來實踐。OK。好啦，我哋先講個廳先。咁我哋先講廳呢個獅子櫃嗱。咁今次呢個獅子櫃咧就2米長，就啱啱去到門邊。咁一般做獅子櫃嘅概念咧，都係一係就分咗4格，一係就分咗5格。咁今次咧就分咗4格。咁一般咧靠牆呢一格咧，通常都係會做層板用嚟放雜物嘅。咁另外靠住大門呢一個位咧，一般情況下大部分都係選擇凳仔嘅機率係比較高嘅，咁因為你坐呢度換鞋，然之後就出門口，咁其實凳仔比較方便嘅。咁如果你唔做凳仔，咁啊亦都會可以咁樣做低一級，咁啊呢一排對講機啊、燈掣同埋呢個電掣咧，咁就唔需要話改太過長。而呢一排電掣咧，其實都唔需要專登做水電嗰陣時改嘅，咁一般都係可以喺傢俬後邊走線咁就可以噶啦。好啦，咁另外咁今次呢度咧就做咗2條燈帶，就一條出邊，一條喺入邊。而呢啲燈帶嘅開關咧就直接飛咗嚟呢度噶啦，就唔需要專登再做一個感應掣嗰啲咁難睇。OK， 好啦，咁呢個獅子櫃呢度咧就加咗呢一個白色極窄邊嘅向上翻鋁掩門。咁呢一個咧就做一個嘅陳列啊展示，咁基本上呢個都係全間屋嘅焦點嚟嘅。OK， 咁啊另外呢度中間呢2格咧就係做一個大嘅鞋櫃咯。咁基本上呢度2位成員居住，咁基本上其實都係足夠噶啦。OK， 我哋再睇呢邊，嚟到呢個玄關位，咁今次呢個玄關位咧就好光啊，就因為做咗啲眼燈。咁一般我都係強烈建議呢個玄關燈一定要加嘅。如果唔係夜晚咧，呢個位就會好暗。大家睇下嗱，如果呢個位真係冇燈嘅話咧，呢條走廊就比較暗，所以就唔係咁好。所以一般建議呢眼燈一定唔可以慳嘅。OK， 係啦。咁另外好啦，響我嘅左手邊就係一個雪櫃位，響我右邊就一張凳仔。咁呢條路剩低幾多咧？咁而家呢條路咧就得翻25寸半。咁正常行人嘅話咧，其實冇問題。但係如果搬大型嘅家私啊，比如梳化呢啲咧，咁基本上如果呢條數就比較細少少嘅。咁所以咧呢張凳仔咧，我係做咗活動凳仔嚟嘅。咁啊，如果真係要搬大型家私嗰陣時，咁都可以搬開呢一張凳仔，然之後先再擺翻嚟嘅。嗱就係咁樣，係活動嘅，係冇鎖死嘅。咁到之後搬定晒之後啦，唔再搬啦，咁就可以裝翻2螺絲，咁就可以固定翻佢。OK， 嗱，另外呢一個雪櫃呢一個位，咁啊大門一開門就見到呢一塊側板，而呢一塊側板咧係一個圓角嚟嘅，咁基本上除咗美觀之外，亦都係一個風水問題。OK， 另外喺雪櫃頂呢個位就有一個好深同埋好大嘅一個儲物櫃啦，所以啲空間係唔會嘥嘅。OK， 我哋另外睇呢一邊。嚟到客廳呢一個位，咁呢個梳化背呢幅牆咧就由咗淺藍色，咁其他嘅牆同埋天花同埋啲櫃門咧都以白色為主，咁啊去強調突出呢一個藍色牆呢一個嘅效果。咁喺梳化背上面咧就裝咗呢一個室內機啦。好啦，咁今次呢個間房形式咧就以生態板嚟間，咁生態板咧基本上就唔係咁採光噶嘛，咁所以今次呢個間房門咧，就用呢個極窄邊嘅鋁掩門，咁啊就係前牆紅後清波，咁就可以增加翻呢個採光，同埋睇落都比較高檔、比較時尚。咁由於佢呢個房門，咁所以今次呢個磁吸鎖咧係有鎖匙嘅。OK， 好啦，咁我哋再睇呢個電視櫃。咁由於張床就比較大啊，咁所以令到呢個電視櫃就比較細。而今次做完之後，呢個電視櫃咧就得翻37寸，就約莫係3尺多啲啦。咁就呢度就裝咗一個41寸嘅掛電視，另外喺電視上面就有一個嘅吊櫃，咁呢個吊櫃咧就離地就1.5米，然之後就到頂嘅，咁呢個空間都相當之大嘅，用嚟做展示。好啦，咁另外再睇呢一個嘅
叫電視地櫃啦。咁啊，佢呢一個咧，佢個台面就配咗呢一個水墨紋嘅爵士面、爵士白嘅雲石面。另外佢有兩隻嘅下反門，喺下反門咧就配咗一個條子嘅款啦。然之後再佢一個離地就250，再配一個塔嘅燈帶，咁睇落都有個懸浮嘅效果，同埋睇落都幾舒適、幾特別嘅呢個。OK， 我哋再入房。嚟到房間嗱，咁而家呢一隻嘅側邊嘅女演門，咁睇落咪比較好光猛同埋好高檔咯。好啦，我哋再睇呢個衣櫃嗱，咁今次呢個衣櫃咧就係1300闊就到頂，就分咗上下格嗱咁樣咯。上格就係打通咗掛衫，咁下邊咧就分開咗兩格嘅，咁啊上面掛啲短衫嗰啲嘢，咁啊呢度再兩格嘅櫃桶，好啦。嗱，呢邊都係一樣，一個掛短衫，然之後下邊有兩隻櫃桶。好啦，我哋再睇一個床頭，喺床頭前邊有一個叫床頭板呢個位就有兩個軟包。咁呢個軟包嘅顏色咧其實都好靚嘅，呢個係一隻藏藍色。好啦，打開呢一個床頭板之後，咁下邊呢一個位咧都係有一個掛衫嘅。咁呢個掛衫咧就打直掛。咁啊，雖然掛得唔多，但都空間都冇嘥到咯。OK， 好啦，嗱，然之後呢一個就係一個獅字位啦。咁呢個獅字位就留咗300。咁啊，喺獅字位喺呢個獅字位嗰度咧，就配咗條燈帶，嗱就咁樣咯。嗱，個效果就咁樣啦。嗱 ，OK， 喺獅子櫃裏邊咧都配咗一個電掣啊。好啦，咁另外呢度仲有幾隻嘅掩門啊，用嚟增加儲物嘅空間。好啦，再睇呢個位置，我哋再上呢個位置睇下。咁因為佢呢一個就放一個分體嘅冷氣機，咁所以佢呢個櫃咧就唔可以上頂嘅，亦都唔可以太過高。太過高嘅話咧，會阻住啲風吹出嚟。好啦，另外就係佢呢一個櫃邊咧就啱啱平呢個窗位嘅，咁基本上就係方便佢以後維修呢度啲維修出邊嗰啲室外機咯。咁佢呢個窗台咧，其實出邊係掛咗兩部機嘅，而家今次呢個單位就掛咗兩部嘅分體機。OK， 好啦，我哋再睇下今次呢張床嗱，咁今次呢張床咧就做咗5尺闊啊，係好大嘅，就係5尺闊嘅油壓床。我哋睇下嗱，咁其實都好好開嘅。咁打開之後，咁喺床下邊呢個空間咧，就有兩個大嘅儲物空間。咁你中意放啲乜都冇乜所謂啦，反正隨你擺嘅啫。呢個設計 OK 嗱，咁呢個其實都好容易閂嘅嗱，OK。嚟到廚房，咁今次廚房嘅瓷磚就冇拆到，咁啊而佢呢個擺位咧都係正常嘅擺位，咁啊洗衣機底放呢一度，呢度就係水盤，咁呢度係煮食爐，咁今次呢個煮食爐咧就用電磁爐，咁喺電磁爐嘅後邊呢個位置咧，咁今次就配咗一塊光面嘅珐琅板，咁呢塊珐琅板咧睇落都幾高檔幾靚嘅。好啦，另外因為佢冇拆瓷磚，變咗呢熱水爐呢3支香咧就冇改到，咁其實就可以去淘寶嗰度買翻一個專用嘅冚嚟冚翻呢3支香嘅。OK， 好啦，我哋先睇個地櫃先。好啦，嗱，咁今次呢一個地櫃呢個位，嗱咁最主要睇呢隻門嘅啫。嗱，咁今次呢個咧，呢隻就係連續門，嗱係咁樣，嗱打開再打開，基本上咁樣嘅設計咧。咁你成個人捐入去入邊攞嘢，亦都會好方便嘅。OK， 嗱，佢閂翻埋，因為佢呢個有少少油壓啊嗱，咁樣嘅。OK， 幾好，好啦。咁啊，另外呢個位咧就係煤氣錶。咁另外呢度就配咗3隻櫃桶咯。咁基本上我設計櫃桶咧，基本上我都係大中細去設計嘅。咁啊大嘅就約莫係300幾啦，咁就可以放到1支豉油。咁啊，另外呢一格咧就通常我都係一係就細啲嘅就係82，就係放嗰啲筷子啊、匙羹啊嗰啲位嘅啫。好啦，咁今次佢就平分咗。咁裝電磁爐就一定要裝呢一個疏氣片嘅。OK， 好啦，我再睇下呢個吊櫃。咁做抽油煙機緊，基本上我都係每次都係個機就平櫃底嘅。
咁睇落就好歸一同埋好流線。好啦，嗱，再睇下上邊，嗱，咁今次呢套櫃嘅設計咧就係條油煙喉就走咗上天花上邊，咁啊睇唔到嘅。嗱，點樣啦？嗱，喺呢一度上咗櫃頂，就從櫃頂呢一邊靠窗呢個位置就落翻嚟，然之後就出去街，咁啊騰翻呢一個空間就俾業主去儲物嘅。咁另外我呢個因為唔上頂啊，咁打開架天花上面之後，仲有成6寸嘅空間俾你放雜物嘅。OK， 好啦，咁另外熱水爐呢個位置嗱。熱水爐呢一塊板咧，其實係可以拆嘅，就方便你去維修啦。大家睇到啦，有駁口位嘅呢一度 ，OK。好啦，再次嚟到呢個玄關位，咁喺雪櫃後邊呢個牛閘位，咁今次咧就做咗一個高身嘅雜物櫃。咁呢個雜物櫃下階咧就做咗一個鏡嘅，就方便人嚟平時出街嗰陣時咁樣照下身啦。OK， 好啦。咁另外今次呢個廁所門咧就係極窄邊嘅鋁簾門。咁今次佢就係前長紅後磨砂，咁基本上都係望唔到裏邊個即係嗰個動作嘅，即係望到少少影嘅啫。咁基本上都唔需要擔心嗰個私隱嘅問題。好啦，咁另外今次佢咧就配咗一個白色嘅磁吸鎖。咁呢個磁吸鎖咧，咁就佢呢一個其實用一個1蚊咁就可以開到噶啦。呢個咁樣比較安全咯。OK。好啦，入到嚟廁所嗱，咁今次呢個廁所嘅面盤咧就做咗一個台下盤，咁呢個台下盤呢個闊度咧就700，咁後邊啲楷少少呢個位咧就係900，咁啊就物盡其用啦，啲空間就唔會嘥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就做咗一個約莫係900闊嘅鏡櫃啊，就配上下嘅燈帶，咁佢裏邊都有好多嘅儲物嘅空間㗎啦，係唔細嘅呢個位。好啦，我再睇呢個位置，好啦，隔離呢個咧就係一個弧形嘅玉屏，好啦嗱咁樣。咁呢個弧形玉屏閂埋之後，剩低幾多空間咧？嗱，就以玻璃嚟計，呢個玉屏嘅玻璃到呢隻角咧就有400闊，咁其實個空間都好大嘅。咁因為佢呢一個今次呢個設計咧，其實佢嗰個3個嘅共用空間咧，其實都係可以共用到嘅。佢呢嗱，首先就係面盤對住個馬桶，咁佢呢2個位都共用咗，就唔需要專登再做一個位出嚟。另外，佢呢一個企缸行出嚟亦都可以共用到呢一個位置，所以都唔需要專登留個位置俾佢。咁所以基本上呢一個嘅設計亦都比較合理同埋比較舒適嘅。OK， 我再睇下呢個企缸。嚟到企缸呢個位置，咁今次呢一幅嘅玉屏就係不鏽鋼嘅黑色玉屏，咁佢有高就1.9米，咁你只要補翻差價就可以。好啦，咁究竟呢一個空間有幾大咧？我哋量一量。好啦，嗱，我哋先量咗呢隻角先。呢邊呢隻角咧就係870，跟住再量呢隻角。嗱，呢邊呢隻角都係870，咁個空間都好大。我哋量呢一個半徑啦，嗱，呢個半徑落嚟呢個位置係1米㗎啦，足足1米長啊，所以好大嘅。咁基本上而家呢一個位置，其實就咁普通企3個人，你都唔會覺得逼。咁如果你企4個人嘅話咧，其實就一就都可以嘅。咁所以咁嘅設計咧，其實個空間係最大係最舒服嘅。OK， 好啦，我另外再睇埋呢一個花灑呢個套裝。咁今次佢呢個套裝咧就係 Riffle 嘅，就係全黑色嘅。咁佢呢個花灑頭呢個位置咧就可以轉嘅，亦都比較特別。咁所以呢一間屋佢嘅效果都即係比較高檔同埋比較時尚嘅。OK， 咁今次呢個馬桶咧就係 Riffle 嘅686啊。咁佢除咗可以避喉之餘，咁佢個型都比較靚。OK， 好啦，另外呢度仲有一個新加嘅地台去水。咁只要你拆瓷磚嘅，基本上我都會同你新加呢個地台去水嘅。OK， 好啦，我哋而家試下呢個新加呢個地台去水究竟流得快唔快啊？嗱，我哋而家開水試下。嗱，你平時洗地嗰個水嗰個量，我諗都係差唔多呢個位，都係差唔多咁多度啦。嗱，呢個花灑其實都好大嘅，開得。嗱，咁佢而家都流得都好順啊，同埋都好快啊。
如果你平時洗地嘅話咧，你咁樣啡晒成個地下咧都冇問題。咁因為今次呢一個面盤櫃咧就係吊地嘅，就吊咗6寸地，所以我預咗你揸住個花灑嚟周圍啡周圍洗地㗎啦。OK。OK，咁好啦，影片嚟到呢度就大致就完結㗎啦。咁首先多謝大家嘅支持同埋收看，咁記得 CLS、comment、like 同埋 share 啊。OK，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